这里，今天很感谢我们的公司给我这个机会。我首先感谢Kitty 经理和那个发展部的 Harry 经理和老总，这个希望允许我说白话，我的普通话真的很普通说的。感謝我哋發展部嘅所有同事俾呢個機會我上嚟同大家講嘅分享。我首先多謝我嘅推薦人雅姐先啦，係我嘅貴人去帶咗我入呢間力維公司，令我接觸到呢個產品。咁點解我會接觸到呢個產品呢？咁因為呢，就係我講翻轉頭啦，我喺香港呢就做咗18年嘅培育工作。咁呢個培育工作咧都令到我有滿足感嘅。咁但係咧就係點解又會轉行咧？入咗嚟力維公司咧，因為喺培育工作當中咧，呢個工作都係比較責任有嗰個好大嘅責任感啦，同埋都有壓力嘅，同埋仲有經常係透支咧。咁跟住令到我個身體咧就慢慢就出現咗一啲問題啦。咁咩問題咧？因為隨着年紀嘅增長啦，咁我都60幾歲人啦，係咪？咁咧因為啲手指咧，呢啲開始咧關節咧就有啲痛咯喎。咁隻腳咧又有啲痹啊，晚黑瞓覺都未曾瞓得好差啦。咁膝頭有啲痛，咁亦都有抽筋嘅跡象。咁呢啲都係小問題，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個面咧就敏感啦。之前因為好多人咧2年前就已經開始咗㗎啦。咁好多朋友認識我嘅都話：哎呀，我話你點解個面好似關公咁樣，成日都真係好難睇，我自己都唔知啊。佢話你係咪滴咗紅斑狼瘡啊？做美容界嗰啲就你係咪激素面啊？你係我心諗我話紅斑狼瘡又冇痛又冇痕嘅，點解又紅斑狼瘡嘅？咁之前因為工作都冇咁多理會佢咧，自己又冇乜嘢話唔舒服嘅咁嘅面啊。但係直到咧去年啦，就每個人識唔識嘅去買去嘅人哋都問你個面做乜嘢啊？我嘅心理壓力就開始好大咯喎。點解會變成咁嘅？自己我諗，哎呀，我都係可能真係唔可以啊，即係繼續咁樣喺呢行工作咁超時啊，咁透支。咁樣㗎啦，我都係要轉隧道，可能都係要換一換嘅工作啦。咁我諗到幾廿歲人最重要嘅係乜嘢啊？咁當然係健康啦，係咪啊？咁我諗我都要揾一個即係有收穫健康嘅工作嚟做啦。咁當然都係啦，除咗健康，我哋都係要有咩啊？財富啦，係咪先？我哋都要健康同財富一齊可以的嘅工作就梗係最好啦。咁我就諗住選擇大健康嘅工作，咁自己就就揾咗一個朋友想同佢分享我嘅健康嘅事業嘅，咁又揾咗雅姐出嚟，有一日就同佢分享咯喎。咁點知咧，雅姐嚟到佢就同我分享呢個產品，咁就介紹力維呢個產品咁有威力啦。咁佢就帶咗佢嘅我哋糖果團隊嘅創始人 Candy 姐出嚟介紹俾我認識啦。咁佢兩個就同我介紹咗呢個產品，佢見到 Candy 姐真係佢啲皮膚又好靚喎，我啲皮膚又咁樣，雅姐啲皮膚都發自光澤係啦。咁我就覺得哎呀，佢哋介紹呢個產品咁好，呢間公司又咁好，咁我就即係接觸到 Candy 姐，佢咁你知佢嘅氣場都幾大㗎啦，嚟到同我哋咁分享，咁我都覺得哎呀呢個行業又可以賺錢嘅產品又咁有威力。我都即係好相信，我好簡單嘅啫做人。我加上咧，我又真係覺得呢個產品嗰啲成分嗰啲，我都係經常同人調理身體㗎嘛。咁我都係好多時用到嗰啲咁成分㗎嘛。咁我就好簡單相信就直情係認識咗幾個鐘，我就真係一聲起步就加入咗呢個公司啊！
咁啊，亦都好感恩自己，即係咁簡單咁相信就把呢個產品擺咗落口啦。咁接觸咗呢個產品，大概係半個多月到啦。咁慢慢，我嘅皮膚亦開始冇咁紅啦。咁每次見到啲朋友開始話，咦，個個都因為我之前真係紅咗2年幾啊嘛，睇醫生又佢唔知點樣睇，人人都話你紅斑狼瘡，我咪去睇中醫咯。我就唔係幾相信西醫嘅，因為我自己做培育工作都係比較崇尚我哋中醫嘅調補身體㗎嘛。咁睇中醫揾唔出咩原因啦。佢話咁你都係去西醫嗰度要驗血先知呢啲咁。咁我都抽咗10樽血去驗，真係驗咗。嗰啲醫生話好恭喜你啊，冇咩事喎，冇嗰啲紅斑狼瘡嘅。咁雖然個心放低落嚟，但係今年咁樣我都係好想搞好佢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睇咩醫生咧，我真係摸不着頭腦，唔知睇咩醫生。食咩藥咧？我亦都唔知道應該食咩藥自己。咁啱啱呢個時候又遇到呢個產品，咁我係咪真係？我覺得好似個天好似感應到我嘅需求咁啊！咁所以我就真係，好感恩，亦都自己亦都好簡單咁相信。食咗半個月之後咧，慢慢就真係開始個面就冇咁痕紅咯喎。個身體平時咧好容易發熱咧，即係好似嗰啲更年期嗰個潮熱嘅呢咁樣嘅情況都少咗好多啦。咁慢慢，每次見到朋友都，哎呀你好似冇咁紅啦個面，你啲朋友好似靚咗少少喎。我多謝，係啦咁慢慢咧，我其實接觸呢個產品都係2個幾月嘅啫，我唔係好長時間，但係真係我嘅面啊嘅皮膚嗰啲真係改善到好好。我希望之後越嚟越似我哋Candy姐呢啲咁 Q 彈嘅皮膚啦，希望有係咪先？咁仲有咧就係我嗰啲即係關節嗰啲冤痛啊，同埋嗰個腳抽筋同埋麻嗰啲情況真係改善咗。依家都冇，直情係冇咩感覺啦嗰啲已經。所以咁有威力嘅產品，我真係覺得自己真係好感恩咁相信咗佢啊！好感恩我哋糖果團隊嘅創始人 Candy 姐啊，我真係好多謝你啊！真係介紹，咁起碼俾我有翻咗自信，唔使日都出街都好似有一種好大嘅心理壓力咁。喺呢度咧，我亦好多謝即係我啲伙伴啦，佢哋今日都嚟咁嚟，即係我咁好嘅產品，我分享俾佢哋亦都好相信我，好支持我，咁我好感恩你哋嘅，係啊，咁亦都感恩大家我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感謝你哋去聆聽嘅，多謝晒。